做咩啫仔？你喺度做咩啊？即係譬如我就會譬如行得慢啲啦，因為其實好多人工作人員啊，彈下咁做咩啫你？記者啊，嚇？即係街度啲彈下做咩啊？都會好匆忙，行得好快，咁變咗大家鬥快就好容易撞親。咁我爬去邊啊？慢啲咯，咁你慢啲嘅時候，你快你都你諗住爬到去邊咧？咁細個嚇？你諗住爬去邊啊？你咪食過 K 仔啊？食咗 K 仔啊？政府又話咗唔好食丸仔啊，仔嚇？入邊咧就係飾演佢嘅女朋友，話俾人聽㗎。係一個佢身邊嘅最愛嘅一個人嚟嘅。傻豬，你爬去邊啫？諗住爬去邊？越爬越出咯喎！諗住爬去邊啊？游水過大陸啊嚇？你爬去邊啊？飾演嘅傻豬。咁佢就係。